簡單嘅分享啦，咁今日食乜餸？咁啊冇湯啊，因為咧有呢個清熱解渴、排毒嘅粟米水，係啦，粟米水而家粟米當造啦，咁啊可以咧煲粟米水飲啦，咁啊啲粟米蘇參咧係消暑嘅。高纖維啦，又可以通便便啦嚇，即係當然食嘢就唔應該講便便嘅，不過即係對身體好嘅，咁啊提醒一下啦，可以輕輕帶過啦嚇，咁啊呢個咧就已經係代替飯㗎啦，因為粟米咧本身係澱粉質嚟嘅，咁粟米咧因為佢高纖啊，糖分高，同埋佢係澱粉質啦，咁可以代替飯嘅。咁好啦，咁啊今晚食乜餸有乜嘢咧？有菜啦，有呢個上海白菜啦，有呢個另類白菜啦，有兩種白菜嘅。咁跟住有呢個粉絲豆腐煲，豆腐粉絲煲就有啲碎肉嘅，咁啊三碟餸，一二三碟餸嘅，係啦，豆腐粉絲煲、豆腐碎肉粉絲煲、碎肉豆腐粉絲煲，你中意點嗌都得啦吓。OK，咁咧咁啊算係咁樣噶啦。好，咁啊今日咧就叫做分享完畢啦，開蓋俾大家睇下啦，係啊，好簡單，就係好簡單嘅餸，擺得靚靚地啦，係嘛？係啦，擺得靚靚地，好，分享完畢。